呢度係邊度咧？佢係啟德啊。好啊，依家去做一單嘢。依家先去呢個 Monitor One 裝到3支 Philips Hue之後咧，再去隔離咧再裝埋其他啦。好啦，開燈掣先。邊度？呢個。OK， 呢個掣冇問題，都係立關嘅。哎呀，之後就佢個 2A 嘅。呢個就呢兩個。OK， 好，冇問題。得，熄咗嗰個先。呢支係41160嘅白色嘅大 size。咁啊，轉頭咧仲有一支黑色嘅，做翻個表。產品個設備咧就一定係要做足埋一定設備啊，安全嘅需要。因為出邊咧我哋留意到好多啲鋪嗰啲貨咧，本身個貨係冇設備，裝嗰啲人咧又唔好照，不過佢照係正常一照好多時都調製。咁啊，主要呢啲又唔使擔心啦，歐洲嘢嚇真係一定有保證。咁啊，呢個咧就啞白色咧，有3條威亞好啲裝，咁裝咗上去先至再接線。楊師傅裝呢個燈都裝咗好多駕輕就熟。係啦，轉頭一通咗電你就即刻可以個 app 用個 Bluetooth link 佢，逐個 link 就好啲，咁啊會快啲。有時咧佢同一時間咧，可能係會有時識別唔到。咁以後如果你仲有其他多啲唔超過10樣嘢，咪繼續用 Bluetooth 咯。超過10樣咧就係需要用個 Bridge 嗰個先得。OK， 裝完第一支，我裝起第一支試下先。好啦，着起咗啦。咁啊，依家咧我揾個遙控試下先。你依家就用藍牙照拎得啦，咁又冇影響。好啦，揾個遙控試下佢先。留底咁高都夠光啦。嗱，咁佢呢個遙控係第2代嘅。先，用就 off 啦，用 on 啦。撳個 Q 呢個字咧，佢就會轉快速轉咗第2隻色溫。咁呢個係前光對光嘅，呢個白光，呢個再白啲。咁每個光段咧都可以校光㗎。咁最犀利咧就顛到1% 都得嘅啫。嗱，依家咧係1% 嘅白光，我將佢轉去黃光，再將佢校1%。佢而家係1%，唔係熄咗。我而家熄咗佢，而家先至熄咗。有記憶，下次開翻又得嘅。好啦，我校翻最光，轉頭咧你自己 set 啦，我哋一齊同你研究下點樣操作。好，呢度完成，呢支運就成實。好啦，裝咗啦啲白色啦，而家咧就裝啲黑色。咁啊，依家插埋呢支 ，OK， 就第一支就 Philips Hue 嘅白色。咁啊，楊師傅而家裝緊第2支 Philips Hue 嘅黑色。房咧就裝咗一支 Philips Hue 嘅白色。叮緊㗎呢個，叮㗎啦。好啦，另外嗰啲黑色都裝完啦，着埋佢啦。好，一支黑色，一支白色。咁啊，試埋個燈光就完啦。熄燈，開燈，轉色溫，光亮。好啦，留低就留翻，係人自己用 Bluetooth 去拎㗎啦。OK， 搞掂。好啦，呢幾個原裝香港好個口咧留喺度，咁咧就擺住4日先啦。咁啊有乜嘢到時就冇用啦，可以掉咗佢啦。OK， 做咗。